喂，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說笑字嘅 Couch Talk 啦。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應該冇錯，其實觀眾應該唔知嘅，我哋咧幾個禮拜冇見啦，我哋咪幾個禮拜冇見咧。幾個禮拜冇見啦。有啊，有幾個禮拜，3、4個禮拜係差唔多總共。但係呢2個禮拜就見翻。冇辦法，因為阿 Lu 嘅東西都開始進入軌道啦，咁所以就有少少忙啦。最後直路啊，有人生嘅唔係即係 I mean 呢人4生嘅直路年嘅最後直路啊。咁所以就會忙少少啦，係啦。咁但係大家因為其實拍呢一集嘅時候呢，就2集嘅 podcast 都出咗嚟㗎啦。咁所以我哋就想改下啲設備啦，改下啲背景啦。咁雖然都係呢個地方，咁然後可能坐嘅地方會唔同啲啊，盡量我哋試下唔同嘅方式啫，係啦都係冇錯，即係大家一齊去一齊做白老鼠，一齊試下玩下不咯。斷地進步啦。説到進步咧，好多人都同我講：喂，快啲直入主題啦，唔好講咁多。咁今次我有一個直入主題嘅東西，可以即刻嚟。嚟啊！等啲人可以即刻睇咗之後就想了解多啲就睇啦，嚟啊！唔了嚟啊！解定嚟啊！嚟啊！今日我哋會講漫畫嘛，冇錯，呢個題材我一啲都唔熟悉嘅，離身先，咁交俾阿 Lu 發揮啦。但係開始之前我有幾條問題，唔準諗，即刻答。好。你最中意嘅漫畫係咩？幾時？而家呢刻？而家呢刻今日呢套？哦，今日呢套你唔講俾觀眾啲啊？頭3名咧頭3名，all time 頭3 all time 啊， ，all time 頭3，咁就係 Slam Dunk 第一㗎啦，一定係男兒當入樽啦，灌籃高手啦。咁第2呢，就係海賊王啦，One Piece 啦。咁第3呢，就有少少非主流嘅，就係叫做地啊。 OK，係啦未聽過關於地球的運動係啦，大家可以喺 Netflix 度睇翻嘅。好，另外一條最中意嘅一個經典場面。最中意嘅一個經典場面就係呢個卓洛或者索隆嘅什麼事情也沒有發生。好，最中意嘅漫畫角色。最中意嘅漫畫角色，哇！呢個要諗喎。 all time all all time time GOAT 啊！高，呢刻答唔到啦要。係咁如果聽日瞓醒，你最想變咗一隻咩嘅？變咗一隻咩？變咗邊一個角色喺佢個世界開始玩啊？喺個世界開始玩啊！都係 One Piece 啦。One Piece 個世界觀其實都幾正，有唔同人種啊嘛。咁你會想起身變咗咩啊？變咗娜美。咩？山治。 OK，係啊，好啦，呢個睇下觀眾認唔認同你可嘅以諗法。冇問題。係啊，我嘅準備係咁多噶啦。哦，我對唔該晒漫畫你嘅 contribution 係到呢度唔啦。該晒你，唔該晒你。好，咁我講啦。今日呢，就介紹一套漫畫。咁呢個主題呢，其實就叫做極度主觀超譯動漫啊。咁就係我嘅極度主觀啦。超譯咁就係我自己過分地解讀嘅漫畫。係啦，所以呢集係阿 Lu 嘅集。係呢就係我嘅。咁遲啲 Johnny 都會有佢自己嘅嘢嘅。我好似係，唔知係咪？唔知會唔會有？係啦，咁就係呢一套啦。呢個我的英雄學院啦，係啦。咁呢個就係王道少年漫啦，典型嘅經典少年漫。咁點解我會有呢個第一卷同埋最尾嗰卷呢？我都未開啊，直頭。因為啊，其實即係你攞嚟儲嘅啫嘛，係咪？日文我唔識睇啦，一嚟就係、咁，所以就 show 翻我個 friend 阿 Nick，咁佢就喺日本幫我買咗呢2本翻嚟。咁我特登買㗎啦，因為其實咧大家都發現咗咧，可唔可以？所以我個 mic stand 就係有呢個作用啦。等我等啊，大家可以見到佢係對稱嘅，係啦，係啦。點樣對稱呢？點樣對稱呢？我就不作多講啦，因為呢個就係係啦，呢個係第一集。呢個第一集係啦， Okay 冇錯。咁就係對稱啦，即係最尾嘅時候，各位成長咗，同埋一開頭嘅男主角係一個高中1年級生嘅時候，咁大家就成為咗下一代憧憬嘅英雄啦。呢個 moment 就係咁，所以我係非常之感到覺得一定要買翻第一本嘅。好，講到咁多先，呢個對稱咁就係呢個骨月耕平老師啊嘅一套漫畫啦。佢仲有啲咩漫畫係出咗都出名㗎？冇啊？呢套啊一炮而紅。即係佢就係呢套嘅。呢套一炮而紅 OK 係啦，咁就都好多年㗎啦，都有10幾年嘅歷史啦，差不多。好似真正連載係9年嘅，咁但係即係斷斷續續啊嗰啲嘢夾夾埋埋都
差不多都有10年啦，大概例如係啦。咁其實個故事大綱係講咩呢？其實Netflix 都幾紅嘅，即係呢套係啊呢套 streaming 係喺呢個 platform 上面。咁佢就係講緊一個充滿住呢個個性啊，即係超能力啦。簡單啲嚟講，就係突然之間呢，有一段時間就地球呢，就有一個人就有超能力。咁然後慢慢地呢，就好多出世嘅 BB 天生都具有不同嘅超能力。咁喺呢個慢慢嘅設定呢，就叫做個性，即係 character。係啦，咁會有呢啲家族嘅糅合啦，一啲先天嘅優勢啦。咁譬如你有元素嘅超能力，咁你點都會勁啲啦。咁有啲純粹係一啲超級嘅力量啦，咁樣樣。咁就係講男主角啊，就係呢個 minority 啦，因為喺呢個超能力嘅社會上面呢，佢係冇嘅。咁然後佢最憧憬嘅呢個 number one hero 係啦，就係 All Might，就係呢個地球上最勁嘅超級英雄啦。咁佢就偶然地遇到佢，咁然後 All Might 就將個能力繼承咗俾呢個冇個性嘅少年。咁個故事就係咁樣開始嘅。咁所以咧，我就問一問你啦，英雄啊，對於你嚟講係一件咩事呢？ Johnny 喺我講呢套漫畫之前，英雄佢係做到啲人做唔到嘅嘢咯。做啲人，但係佢都係人，但係做啲佢都係人做唔到嘅嘢。咁呢個就係神噶咯。有好多唔同嘅，但係我覺得英雄佢除咗做到人做唔到嘅嘢之外，佢可能係要幫助到人咯。佢要幫助到人。即係我諗英雄喺呢個，不論係我哋接觸嘅世界、漫畫嘅世界定係 Marvel 嘅世界，冇錯。英雄呢樣嘢都係幫助世人、打救世人，唔係打救嘅，即係拯佢拯救救世人嘅一個角色咯。好，咁你雖然唔中意動漫啦，咁但係你都睇。我冇話唔中意啊。哦，sorry，即係你興趣不大。少睇嘅。興趣不大，興趣不大。啲糖仔俾你中槍。係啊，咁所以咧，你無論以前可能 Nolan 嘅3部曲，或者超人啦，最近又 reboot 咗一次超人啦。咁嗰套電影我幾中意嘅，但係我幾認同修大哥講，其實冇乜故事嘅連續性。咁但係呢個再講啦。咁所以古今中外有冇一啲英雄你係比較 look up to，或者係都係一個你由細到大陪伴嘅一個角色啊，或者成長嘅一個身份，即係認同呢？咁樣樣。一拳超人係嗰陣時係中意嘅。奇玉係啦。你中意個位係佢太屈機定係佢太搞笑？我中意佢屈機咯。太屈機係啦。係啊，呢個係勁嘅。呢個係我自己本身中意睇啲爽片嗰啲啦，咁所以對我嚟講，佢嘅存在好似會幫我處理晒所有事情咁樣。係啦，呢個係細個比較深刻嘅。咁 Marvel 當然都有嘅。Marvel 嗰陣時好細個就一定係蜘蛛俠先啦。蜘蛛俠之後就 Batman 可能都未必算啊。之後應該就係 Iron Man 啦咁樣。係啊，但係最近幾年都已經冇再接觸呢樣嘢。Endgame 以後就 Marvel 就有自己嘅問題要解 Endgame 咗決啦。係啦，Marvel 有自己嘅問題要解決啦。咁我哋呢啲影迷就唯有期待一下先啦。係啦。但我記得08定唔知09年 Iron Man 出嘅時候，都係一個 hype 嚟嘅，因為好多男仔嘅 fantasy 喺度個電影度實現咗啊嘛。即係因為其實漫畫佢係真係比較似一個罐頭人嘅，核突啲。我諗如果大家有睇漫畫嘅話，咁係啦，佢就鏗咁啊裝晒所有嘢，係幾型嘅嗰個 moment。係啊，即係滿足咗好多少男。嗰陣時對呢個科幻感係超強，好強噶嘛。係啊，而家呢個世界好似 pick up 緊件事咁樣，即係佢好似想跟隨 Jarvis 呢個 AGI 嘅，係啦，爆出嚟咁樣。好啊，咁就講咗漫畫嘅簡介啦，問咗你咩叫英雄啦。咁你覺得英雄啊？如果呢個世界上有英雄嘅話，佢有啲咩意義呢？對於呢個世界嚟講？正能量咯，正能量咯，因為即係如果用翻漫畫嘅角度放翻喺現實世界，英雄呢個存在係好似培生咁嘅，但係培生係姓鐘嗰個，係啊，佢係帶俾正能量俾世界啊嘛。而家明啦，係啦，即係英雄佢都係帶俾正能量啦，同埋幫即係當呢個世界遇到一啲問題發生嘅時候，佢哋係會企出嚟去承擔同埋處理咗佢咯。咁依家世界就唔係漫畫世界嘅，即係有外星人入侵啊，即係有其他惡魔啊出嚟，即係暫時都冇啦。所以就如果你話喺現實生活有啲咩東西係一個英雄嘅，都好難去咁樣去講啊。係啦，即係有人企出嚟嘅，俾人拍死咗咯。再講呢個就係其實你就算有時你
碌啲 views 啊，都會睇到可能有啲人係拯救咗某啲人喺個地鐵度啊咁樣嘅。咁嗰啲其實可能喺嗰位嘅小朋友或者嗰位老人家或者嗰位被拯救嘅人當中，佢都係一個英雄，即係嗰幫咗佢嘅都係一個英雄。係啊，即係佢鬧一鬧嗰下，係啊嗰個 moment，嗰個 moment 暈低之前鬧一鬧。係啦，嗰啲都係英雄。係啦，咁我都認同嘅。咁我講一講自己先啦。我覺得何謂英雄就係帶到俾人啊嗰個震撼性比較強啲，我只能夠咁樣講。咁但係個震撼性係一個好正向嘅震撼性嚟嘅。咁然後就咁啊，能力上可能當然都比人哋強啦。咁 Batman 都話 money 咁樣噶嘛。money 係啊，即係呢個係真嘅，因為美國即係 DC 嘅漫畫咧，佢有一集係有人問佢其實你嘅 super power 係乜嘢，咁佢就話 money。咁但係其實佢當然唔止啦，咁佢係一個諷刺翻啲 fans 嘅啫，即係一個第四埲牆嘅一個打破咗佢啦，咁就同翻啲 fans 講我知自己有錢啦咁樣。咁英雄嘅意義就係帶俾一個，我會話係一個價值觀嘅建立，或者係打破咗啲價值觀嘅存在。因為其實英雄就係一個非常規嘅嘢嚟噶嘛 ，suppose 係。咁無論但係係咪非常規咧？非常規就係超人先啱喎。但係你蜘蛛俠都係，你無啦啦你即係又識爬牆，你一拳有幾噸咁樣樣，即係佢唔係一個人類嘅認知上嘅東西啊。某程度上係，係。但係我覺得呢個可能係漫畫啫。但係如果你話講緊現實生活，現實生活，即係有啲人都話 This is my hero 咁樣。係啊，但係佢係呢個都唔係佢常規嘅人咯。即係你人係比較冷漠啦，而家呢個社會。咁有個人係，喂，佢真係你暈嗰下，佢見到跑埋嚟攬一攬你嗰刻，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冷漠嘅社會嚟講，係一個非常規嘅事啦。阿婆而家周街跌橙都冇人執啦，即係咁講，係啊。咁所以係啦，即係呢個係我對非常規嘅演繹啦。咁但係我當然明白 Johnny 講嗰樣嘢，就係因為其實有時即係助人嘅嘢，就有時冇話係你真係有個超能力你先做到嘛。冇錯。係啦，咁我講翻正題先啦。我有幾中意呢套漫畫咧，就係我係直頭係有呢個唔同嘅呢個截圖嘅，係 random 嘅。呢個 Johnny 之前都講過，佢問過係咩嚟嘅？係啊，咁係提一提自己嘅一啲名場面啊。係啦，點解會咁中意咧？就係一開頭就覺得個設定好搞笑嘅，即係因為其實佢有少少係走搞笑路線先嘅，因為佢學嘅過程中咁，同埋就係佢繼承嗰刻咧，佢係要食咗 All Might 嘅一條頭髮嘅，因為 DNA 係要用 DNA 去繼承咁樣樣，咁所以係幾有趣嘅一套漫畫啦。咁同埋就係佢乜都冇嘅時候然後就變咗做乜都有，咁但係就唔可以同人講話佢係 All Might 嘅繼承人，因為呢一樣嘢係冇人知嘅，即係亦都係唔 suppose 係俾人知嘅。因為 All Might 係佢係想隱退隱居咁樣，定係因為佢係就死啊！簡單啲嚟講係佢生命係會走到盡頭。咁簡單啲嚟講就係個個性就係不斷地去繼承嘅，呢個個性就叫做One for All 啦。咁就係為人人為我，我為人人，係啦。人人為我就係最壞嗰個人嘅，即係 Final Boss 嘅個性。咁即係其實個名都知啦。All for One 就係自私嘅，One for All 就係無私嘅，係啦，即係呢個係啦 selfish 同埋 selfless 係啦。咁所以我就係幾中意呢個設定啦。咁同埋又係All Might 就係對上一次同 All for One 打贏咗嘅時候咧，就冇咗身體嘅一部分嘅內臟。咁所以咧，佢嗰個能夠用到 One for All 嘅能力咧，就係會有時間限制嘅。係啊，咁呢個就係漫畫先知，漫畫開始咗先知嘅。而一開頭啲人係唔知嘅，一開頭啲人就以為 All Might 係 All Might。係啦，咁然後佢就係一個好瘦弱嘅老人家啦，變咗做一個即係中年人士咁樣樣。咁我比較深刻嘅咧，就係佢去到後期咧，因為佢曾經係瀕臨啊，俾呢個 Jump 啊少年雜誌係近乎腰斬嘅。點解咧？因為佢話呢個群戲係非常之差。係啊，咁我諗大家如果有睇漫畫啦，因為動畫救咗佢好多嘅，動畫嘅呢個骨頭社係救咗佢好多。佢話漫畫嘅群戰咧就亂到一個地步，係冇人睇得明畫緊啲乜嘢。係啦，想表達嘅嘢都太多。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路邊嘅消息啦，就係咧轉咗個編輯啊，據聞就係轉咗一個責任編輯之後咧，就同佢講話，一嚟就係佢話 portrait， 即係佢話人大頭嘅人嘅畫工係靚過群戰嘅，即係群眾嘅。咁就話你不如集中啲着墨下
講一講唔同人，即係唔同英雄或者唔同高中生啦，即係英雄嘅高中生嘅心路歷程嘅成長。咁所以中間嗰段係走下坡嘅曾經，咁然後去到一個位就係作者開始探索英雄或者係打壞人呢一件事呢。咁去到一個位呢，就係我覺得係成個漫畫走到去高潮啦。咁我喜歡佢嘅原因就唔係因為佢係王道少年漫咁簡單啦，就係呢。綠谷啊，即係呢個男主角嘅時候呢，佢其實都冇話劇透唔劇透，因為動畫都出埋㗎啦。呢一 part 就佢就係話英雄打敗壞人嘅呢一件事上面呢，只不過係將一啲我哋唔想見到嘅嘢收埋喺地氈底嘅啫。即係壞人呢一個壞人做壞事嘅呢一件事，某程度上係冇解決過嘅。我哋只不過係有新嘅壞人打敗佢。然後即係根本嘅問題都冇解決過。咁佢就話佢想救，係啊。咁呢個亦都係令到漫畫迷 split 開咗做兩派嘅人啦。啲人就覺得佢太英雄主義啦，太過左膠啊。簡單啲嚟講就係，即係點解佢咁都要救呢？即係四柄木而家呢個最大嘅反派啦。10月4號大家會知道噶啦，係啊。四柄木呢個人咁都要救，即係你殺咁多人，純粹為咗破壞而生嘅一個人，點解你係都要拯救佢呢？因為綠谷就係想拯救佢嘅。咁佢繼承個性嘅人呢，即係佢嘅前輩啦，即係先代呢，就係想殺咗佢嘅。咁佢唯獨是就係話我係要救佢，我點都要救佢，因為我見到9歲定唔知7歲時候嘅四柄木雕，咁我就想拯救佢。係啊，我見到哭泣嘅佢。係啊，咁呢個亦都帶俾我一個我都帶咗俾我一個諗法，就係咯，即係我哋以前睇開嘅嘢就係打個壞人坐監，或者直頭佢死咗粉化灰咁樣樣啦。咁我哋有冇解決過件事呢？其實好似又真係冇。係啊，咁呢個亦都係帶咗俾我一個有反思呢個英雄本質嘅一件事嘅一個篇章，或者係一個好小嘅插曲啦。除咗就咁打打殺殺搞掂咗眼前嘅問題，你點樣去可能喺了解嗰個壞人本身佢嘅出處，即係佢嘅經歷，而喺佢嘅角度或者用你嘅方法點樣可以去令到佢心中嘅嗰個結解開呢？咁樣呢一個道路係啦。到篇章呢，就係叫做未成年主張啊，即係成篇嘢叫未成年主張。咁點解呢？就係講緊16歲，即係好似日本係有個法例係叫做未成年主張啦，即係有一班人係佢哋受法律保護，咁但係又未能夠未使需要負擔法律責任嘅。係啦，我認知好似係咁樣，咁觀眾可以糾正翻我。係啦。咁有一 part 就係綠谷呢，就因為覺得自己個性太危險啦，咁然後壞人亦都係壞人嗰邊呢，就亦都開咗佢嘅身世，就係話佢就係 All Might 嘅繼承人，係啦。咁然後但係我就係要殺咗佢嘅啫，即係我要 kill 咗佢咁樣樣。咁佢就為咗唔好拖累大家所有人呢，佢就自己一個一路去逃亡啦，然後佢自己一個解決好多唔同壞人嘅一啲事故啦。咁去到一個位就係啲同學呢，就成班一齊，全班去同佢打，係啊，即係打內戰咁樣嘅，打係啦 Civil War 嚟，係啦，想令到綠谷清醒翻，因為綠谷嗰個責任感太強啊。其實大家喺睇動畫漫畫嘅時候都知道佢個責任心好強，佢唔想 All Might 死啦，因為 All Might 係一個亦師亦父嘅一個角色嘅存在啦。佢亦都唔想拖累佢嘅同學啦，因為同學係想做英雄啫嘛，但係未需要為佢自己條命負責任噶嘛。咁所以佢就選擇咗呢一條比較偏激同埋諗埋一邊嘅道路啦，轉牛角尖咗少少。咁然後未成年主張呢一篇就係一嚟就係講緊其實班同學係點樣諗啦，同埋就係呢，佢嘅 CP 啊，即係麗日呢，就講咗一句嘢就係話：請大家讓這裡變成他的英雄學院吧。即係佢個女朋友啦，即係 so call 女朋友，即係互相傾慕嘅對象，就喺個群眾面前就講咗個 speech。因為群眾就好驚綠谷嘅，因為首先就係佢哋唔知道 One for All 呢個超能力係有得繼承噶嘛，然後就好驚啊！究竟發生咩事啊？咁所以啲人就唔想佢翻學校啦，因為學校變咗做一個避難所。因為佢翻咗學校嘅時候，咁啲人咪會攻落去學校咯。咁群眾就係即係明嘅，係啊，我乜都冇噶嘛，我又冇超能力冇成，即係我有啲唔係英雄咁啦，係啦。咁校長嗰個 moment 呢，就覺得呢個命運嘅齒輪就係咁樣推起咗啦。因為校長就不嬲同埋另一個英雄啦，
就係想將佢哋曾經就係話英雄都能夠忙裏偷閒嘅時候呢，就會係呢個社會最和平嘅時候。咁冇錯啊呢句嘢。咁英然後雄唔使做嘢休息緊嘅時候，應該就係最和平嘅時間啦。係啦，咁然後係啦，佢就係因為呢個女高中生就講咗呢句説話啦，因為佢係未成年啊嘛，咁所以成幅呢，原來就係作者就係將佢定義為一個未成年主張，咁就係由一個未成年嘅人去同個社會有一個申訴，係啦，就係請大家即係我哋身份係一個後備嘅，即係將會進入社會嘅英雄啦，但係同時間我哋都係高中生嚟嘅啫，咁點解你哋唔可以將呢間高中變翻做一個佢原本嘅高中呢？要去逼佢做一啲佢成年之後先需要負責任嘅東西呢？呢個時候唔係應該社會共同地保護翻呢個高中生咩？臨尾個責任編輯係救咗，某程度上係拯救翻呢套漫畫嘅，因為呢個作者係好適合講人性嘅，我覺得。係啊，咁所以我就係好喜歡呢個篇章咯，即係未成年主張就係因為。拉翻落我自己嘅生活啦，即係我成日都同你傾就係，其實每個人喺唔同嘅崗位上係有唔同身份噶嘛，係咯，即係我呢刻係一個podcaster 或者係一個co-founder 咁樣樣啦，咁然後我喺週一至週五嘅時候係另一個身份去工作啊咁樣樣，咁你亦都有唔同嘅身份啦，咁亦都係即係屋企人嘅小朋友，即係仔。亦都係另一半嘅另一半，係啊，呢一啲我就會，所以我就係對於呢個篇章係最深刻嘅，係啦，咁所以我亦都係瘋狂地介紹你去睇啦，咁你得閒嘅時候就可以睇下。暫時都未開啊，未開，但係我係知道有綠谷呢個人用，係啊，因為我嗰陣時有打 Jump 嘅 game 啦，手機遊戲大亂鬥，係佢有一個叫抱抱大戰 something like that 嘅，即係綠谷嗰陣時好似都係一隻。佢係用速度定係唔知？係啊，因為咧簡單嚟講就係佢嘅身體嘅 body build 咧未能夠 carry 到個力量，佢一打咧就會全身骨折嘅，係啦。咁然後all might要教佢嘅就係要用幾多 percent，即係呢個能力嘅5%、20%、25%咁樣樣，係啦。咁然後所以佢一開頭做嘅嘢就係啲人就係覺得佢純粹係一個 superhuman strength 咯，即係純粹係超越身體嘅能力，嘅機能啊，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咁去到後尾呢，就因為呢個大家嘅呢個個性都百花齊放嘅時候呢，咁每一個後生嘅英雄呢嘅個性都有少少覺醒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冇着墨過嘅一個伏線啦。咁但係都完咗啦，套漫畫都冇乜點講。咁係啊，咁然後佢嘅個性後尾都係變咗一個複數嘅個性啦，即係。有唔同嘅超能力可以俾佢使用，咁樣樣冇劇透嘅，因為動畫講咗㗎啦。你話我劇透嘅話就係你問題㗎啦，因為你未睇㗎咋。喺我角度，我覺得漫畫即係日本嘅漫畫都大部分都係有佢自己嘅 message 係要帶出嚟嘅。冇錯啊，呢個就係點解我想開呢個 Shona 即係呢個 Shona 即係呢個極度主觀超越動漫嘅呢個系列嘅原因，就係呢漫畫係一個載體嚟嘅啫。啲女仔成日話我毒，我型，但我毒得嚟呢，即係其實我都好想你可以 philosophically 地去探討呢一件事。冇錯，大家都可以去從呢個動漫嘅角色嘅主題啊，或者動漫嗰個內容去有自己嘅理解，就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呢件事咯，又唔係想教導大家呢一回事咁樣樣。即係好似你嗰日同我講話，你睇呢個我獨自升級係嘛？中文叫 Solo Leveling 係啦，我就咁樣啦，咁啊係啦，即係大部分我啲都係超咁樣噶啦，即係啲純爽片係啦。係嘅，即係我自己本身都係中意睇爽片啦，但係我又覺得爽片。有爽片嘅意思啦，有爽片嘅爽片有爽片好睇，但係其實都有啲係爽片，但係佢係有意思帶到出嚟嘅，即係可能一拳超人咁樣。其實佢係帶俾你做英雄嘅本質，或者做英雄嘅一個初衷啊嘛。冇錯，即係帶出初衷嘅呢個道理啊嘛。同我英係一樣嘅，因為阿奇煜咧
佢最經典嗰句嘢就係興趣使然的英雄係啊，嘛。我係興趣使人的英雄。係啊，其實解釋晒所有嘢㗎啦。佢純粹想做咯。嗯，係好人生都係，我覺得好多嘢想做咪去做咯。係啦，咁我覺得可以從呢一個方向去再了解嗰個動畫或者動漫或者你漫畫啦，即係一級一級咁樣標上去，你可能得到嘅 message 會更多添。更多即係其實我之前睇即係譬如睇《一拳超人》嘅時候，我都完全冇諗過呢一個背後嘅一個意思嘅。嗰陣時就係純粹講，喂，幾時先認真打啊，大佬？認真系列彈緊手指啫喎。咁樣把下。係咯，但係當佢 repeat 呢樣嘢之後，亦都聽到你咁講，原來呢一套漫畫其實帶俾你嘅嗰個感覺並唔係單純一個爽片咯，而係佢係咁 emphasize 興趣，做你自己想做嘅嘢。係啊。咁你慢慢有恒心，慢慢飆上去就可以變成可能好似佢一樣嘅存在。其實佢係即係 One 係啊，而家講一拳超人啦，係啊，講多少少就係一拳超人就係阿 One 啦。咁 One 就係一個好叻嘅一個，我覺得啊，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好叻嘅一個諗嘢好叻嘅一個漫畫家嚟嘅。咁譬如路人100啦，超人路人100啦，超能路人100，唔好意思。哦，即係佢都有其他出名嘅作品。好，其他好出名嘅。咁最近有一套就係總之係講唔同嘅世界 collide 咗一齊嚟嘅時候呢，就係點解今日講唔到中文嘅？係啦，點解有好多唔同嘅異世界衝撞埋一齊嘅時候呢，就變咗一個好混亂嘅戰場。呢套就係佢最新嘅漫畫嚟嘅。叫咩名啊？叫咩名？好似叫《天敵抗戰記》啊，好似叫做係啦，叫 Versus 啊，sorry， 因為《天敵抗戰記》好似係自己啲人翻譯嘅，叫 Versus， 即係打交嗰個 Versus，Versus 係啦。咁其實佢好有創意一個人嚟嘅。咁但係奈何就係佢嘅畫工係令人詬病嘅，係啊，即係佢畫嗰啲畫係相對地係唔係話好靚啦，即係吸引唔到嘅眼球啦。咁所以咧，佢就揾咗川田雄介，即係呢個光速蒙面俠啦，即係閃電，爭啲講閃電11人添。閃電等陣先叫咩名啊？光速蒙面俠，我哋細個5.3打美式足球嗰套。哦。喂，點會突然唔記得嘅？賴娜咯，總之係賴娜係啦，惡魔轉身係啦。總之佢因為官方入面係光速蒙面俠係啦，咁就係揾咗呢個作家去幫佢畫呢一套，即係幫佢重製啦。因為佢自己都有自己嘅畫工去畫翻一拳超人嘅。咁所以有時大家喺動畫見到嗰啲豆潤咁細粒啊，龍捲畫到好得意啊，奇玉畫咗一個雞蛋咁樣呢，其實就係溫自己畫佢哋嗰個樣嚟嘅。幾搞笑嘅，所以佢都幾 respect 翻對方，即係 respect 翻 One 嘅漫畫嘅，即係成個嘢係。咁其實佢去到後期呢，就已經係都有探討，好似我英咁樣，即係唔知邊個先啦嚇，即係都有探討緊英雄本質㗎。因為佢個設定都係英雄協會啊嘛，即係一份工作嚟㗎嘛，有份 grading 㗎嘛，A B C D 級 S 級咁樣樣。咁然後奇玉嘅呢個存在，某程度上係令緊一啲職業英雄係有質疑自己喺度做緊乜嘅。咁亦都會令到個社會或者令到認識奇玉嘅人就係知道即係會開始覺得奇玉呢個人好有意思啦。即係你又唔為錢又唔為性嗰啲，你就淨係想打怪獸。即係簡單啲講，你淨係想打怪獸。咁你為乜呢？咁樣咁佢係成日都話興趣使然咯。佢就成日都問翻人轉頭，就係點解我要解釋咁多嘢啊？即係點解做英雄要解釋咁多嘢？英雄唔係唔使解釋嘅咩？因為我想幫人就夠啦嘛。其實呢個心就係。所以係啦，漫畫係有好多唔同嘅意思嘅，我覺得即係除咗一個眼球可以吸引到你啦，又或者你唔使睇咁多字，唔使諗咁多嘢之外，係啦，佢都有好多好好嘅 message 想話俾大家聽嘅，就係咁咯。咁所以我諗最後我都有條問題問翻觀眾嘅。可以。你最中意嘅動漫畫係邊一個？漫畫角色你最中意嘅，同埋你最深刻嘅一個經典場面，冇錯，分享俾我哋喺留言話俾我哋聽。係啊，咁同埋就係你中唔中意我英呢？你都可以同我哋講嘅，係啊。可能你未聽過我英，你都可以同我講。今集內容你全部都唔知係咩，你都可以同我哋講。係啊，你齋聽啦，係啊，就聽下啦。因為呢啲系列就係啦，遲啲要講下煮嘢食啦。係啊，好啊。佢又講下影相啦、旅行嗰啲嘢啦、自駕遊啊、旅行嗰啲啊，係啊，嗰啲我都可以講一集噶啦。冇錯。咁我哋就係咁多先。下面雷聲大雨點少緊。
係啦，而家黃雨好驚。好啦，大家下個禮拜唔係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